好，歡迎大家嚟到木子嘅視頻啦。咁就之前咧有啲朋友仔咧就話有冇啲傷咗茄金扣嘅一啲緬甸翡翠可以介紹下，因為淨係見我介紹啲吊墜啊或者係頸手鏈啊咁樣，就想睇下啲嘅吊墜。咁就今日為大家咧介紹一個我自己幾中意嘅一個顏色啦，就係一個緬甸翡翠嘅春彩做出嚟嘅白菜。春彩嘅意思就係有紫同埋有綠啦咁樣，咁大家都清楚啦。其實我自己個人都比較中意玩有顏色嘅，咁但係當然咧有顏色之餘咧又唔希望個種水太差喎咁樣，咁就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有種水同埋有顏色嘅。好啦，放大俾大家睇下先嗱。如果大家咧一眼望落去咧，第一個就係望到個綠色嗰條綠根啦，係我哋叫金絲綠，咁就係圍繞咗呢個石頭嘅呢一橛，咁樣圍繞住一個圈嘅。咁所以其實內籠係有綠㗎都，即係只不過表面上咧就淨係呢度比較明顯啲，係見唔見啊？一圈綠嘅嗰度，所以明明四係一條線咁樣過嘅。好啦，另外咧就係望到佢嗰個紫色啦。其實紫色咧就係一個粉紫啦，望佢個色係超舒服嘅。咁如果咧大家有玩開翡翠，有玩開有紫色嘅咧，都會知道如果要買一個冰紫啊，或者個冰粉紫嗰類，係要顏色比較濃啊，或者喺陽光下望到個色好靚咧。第一定要有緣分先得，係啊，有時候唔係話想買就即刻買到嘅。第二就係要有錢啊，或者要捨得使錢啊。有啲人有錢未必使得使㗎嘛，係啊，因為呢啲係裝飾品就唔係必需品嚟㗎，係啊，咁就所以一定要捨得使錢啦咁樣。咁面前呢一個咧就陽光下就顏色一定會淡啲㗎啦，因為佢係一個粉紫，係啊，但係佢個色又唔算話好淡嘅，係啊，咁但係個綠咧係相當之綠啦嚇，就係咁樣。咁我就鑲咗一個簡單嘅茄金扣嘅，係啊。咁如果大家認為好靚喎，我都好中意喎，見到實物，咁你係買咗翻去咧，你係可以再去鑲個比較靚啲嘅扣都得嘅，係啊，再鑲啲靚啲嘅扣都得嘅。呢個係比較薄啲嘅一個茄金扣，咁啊鑲咗兩粒碎鑽喺上高嘅啫。咁我打燈俾大家睇啦。嗱，一般咧白菜咧好多時啲人就認為應該係好多鼻紋啊、裂啊咁先至做白菜嘅。的而且確都唔出奇㗎，係因為佢形態係容易啲避嘛。咁就但係呢一嚿咧就係因為佢形態都靚嘅，形態都靚咁啊，所以似白菜啦。咁啊更加因為呢個綠色呢個突出嚟，就做咗個寓意添啦，就係咁樣。咁佢冇咩好明顯嘅石紋同裂紋嘅，係啊，可以打燈俾大家睇。你睇下幾冰呢嚿嘢。即係如果咁樣打就爆晒光啦，我哋打動向少少，俾大家有少少光。下低呢度，哇！直情有光感添啊！呢度見唔見到啊？嗱，其實呢度咧應該係有少少嘅小石紋嘅，但係就唔明顯嘅，係啦。咁就係唔係裂紋嚟嘅，超靚啊呢嚿！好啦，希望聽日咧可以抽到時間啦，就拍一個陽光下或者自然光下嘅視頻俾大家睇。介紹到呢度先，拜拜。